今日咧想同大家教嘅咧係同老人家拍痰嘅方法。不過我哋拍痰之前咧，一定要確保呢個老人家識得主動咁樣咳嗽。如果佢唔能夠自己咳嗽，拍痰呢個動作可能會令到佢濁親㗎。所以呢一點要先留意先。同老人家拍痰咧，我哋首先要知道大概我哋嘅肺嘅位置係2隻手掌位，啱啱佢個肋骨包圍到嘅地方就係我哋嘅肺。但係肺嘅隔離有一個肩胛骨，可能咧呢嚿骨咧會擋住個肺嘅，所以咧我哋拍嘅地方咧圍繞住肺部，同埋要避開一啲嘅骨骼嘅。咁另外我哋拍痰嘅手勢咧，就需要將隻手指合埋，然之後咧將我哋隻手咧曲起，做成一個空嘅洞，令到呢度有空氣俾我哋咧去將一個震動可以傳遞到去肺裏面嘅深層。咁拍嘅時候，我哋2隻手沿住個肺部左右咁樣慢慢拍到個老人家咧有咳嗽為止。因為我哋嘅肺只係喺個肋骨鋪蓋嘅範圍，所以我哋係唔使拍落底噶。如果拍落底嘅話咧，可能會令到佢有腰骨痛唔舒服嘅。咁我哋只要輕輕咁喺佢個肺嘅沿岸，用震動嘅方式，令到嗰啲痰咧慢慢咁樣可以流到去支氣管嗰度。咁個老人家咧就會容易啲咳出嚟噶啦。有時候老人家嘅呼吸暢唔暢順，可唔可以順暢咁樣排到啲痰出嚟，都會令到佢嘅呼吸更加容易，佢嘅生活更加舒適一啲嘅。小紅書